歡迎大家嚟到妙想天開，嚟到旅程嘅第二、第三日啦。我哋咧就去咗環球影城，我哋買咗咧1.5日嘅入場券，咁可以喺第一日嘅2點後入場啦，同埋第2、3日嘅整日就可以去玩啦。但係我哋咧就有啲預算失敗啊，我哋預計唔到咧佢哋突發有個春假，所以咧超多學生啊，超多人。我哋2點前咧就已經喺度排定隊準備入閘啦。嚟到呢個大街嘅人咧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咧裏邊嘅機動設施咧已經好似排得好長隊啦。呢條大街咧就唔係好長嘅啫，所以店鋪咧亦都唔係好多。咁有啲表演喺度啦。其實都幾短嘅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行到出邊啦。我哋首先咧，我哋會去右上角去玩呢個未來水世界，睇一個劇場嘅。2點入場，佢3點先開 show， 但係咧因為要行落去咧都要一段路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就一路行啦，一路影下相咁樣。人咧真係非常之多，每個遊戲咧都要等個幾鐘頭。啲餐廳啊都超級多人嘅。呢度就係小黃人嘅區域啦，人山人海啊！呢度係小黃人區域嘅其中一個表演場地。佢裏邊咧都會有啲遊樂設施嘅，我哋就冇入到去，我哋去咗睇呢個未來水世界嘅表演先。我哋去到咧大概2點半鐘左右，超級多人啊，已經排住隊。呢度咧係入去哈利波特園區嘅，我哋就唔入去住，我哋繼續行。呢一邊咧就會入到最篤咧，就會係未來水世界嘅園區啦。霍格華茲城堡啊，好靚啊！終於嚟到呢個水世界嘅區域啦，長長嘅人龍啊！即係國內假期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嚟呢啲主題樂園同埋啲旅遊景點咧，都超級多人啊！我哋今次復活節之旅嘅安排咧，就真係失咗啲預算啦。大家睇下，全場爆滿啊！前面嘅座位咧都會被錢濕嘅，咁我哋咧就坐喺最後排。其實成個表演咧個氣氛咧都好好嘅，但係坐前排或者中間嘅話咧，都有機會被錢濕身。所以咧好多坐前排嘅都着晒雨褸噶啦，已經氣氛咧就非常之好啊！成個表演咧都非常之刺激精彩嘅，亦都冇悶場。大概20分鐘到咧就會完結噶啦。所以嚟到環球影城嘅話咧，呢個未來水世界嘅表演咧，我覺得值得一睇噶。睇完水世界之後咧，即刻出翻嚟，隔離咧就已經係功夫熊貓嘅館啦。好多人啦都湧嚟呢個園區，因為啱啱就水世界嘅表演完咗啦，我哋第一時間衝入嚟啦，所以咧都未算十分多人。但係玩呢個神龍大俠之旅咧，都已經要等半個鐘頭啊！裏邊咧係勁多嘅排隊位置啊，大家睇下，仲要係2層樓嘅，所以如果話真係排足人嘅話咧，排2個鐘頭咧都絕對綽綽有餘啊！你睇，大家睇下幾鬼多人。
就係兜呢啲排隊都兜到頭都暈。我哋都排咗大概半個鐘頭先上到船啦。呢個咧就係坐船嘅，坐架船啦，咁樣就全程咧就睇住功夫熊貓嘅角色啦，同埋有啲景點咁樣嘅，都幾好睇嘅。成個旅程咧唔係好長嘅，2-3分鐘左右。亦都冇啲好刺激嘅位，所以大人細路咧都可以啱玩嘅呢個設施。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第二個區域啦。我哋就去咗變形金剛嘅區域，前邊咧就係霸天虎嘅過山車，又係超級多人啊！呢個就霸天虎啊，好多人排住隊影相。過山車嘅速度又唔係好快嘅，不過咧又係超多人排隊咯，所以我哋今次就冇玩到啦。同埋第二日咧，佢大風咧，直頭唔開添個站嚟。我哋就玩咗呢個咖啡杯啊，大黃蜂嘅咖啡杯遊戲啊，都幾好玩喎，轉嘅速度咧都幾快。呢個咧我哋都等咗大半個鐘頭。仲有啲影相嘅打卡位啦，好似呢個柯柏文。之後咧就已經去到5點鐘嘅遊行嘅時間啦。巡遊咧都好精彩啊，但係咧我哋就冇企定喺度睇啦，我哋一路行一路睇，以免就耽誤唔到遊玩嘅時間。佢每日得一場嘅啫，就係晏晝5點鐘，所以大家咧就可以把握時間嚟睇啦。呢個就係環球大巡遊啦。我建議咧就喺隊頭嗰度睇，因為咧一睇完咧就可以即刻去玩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樣一路行一路睇，沿住隊頭方向就行翻轉頭。大家睇下，真係人山人海。但如果你把握呢個時間去玩其他遊樂設施咧，就相對性係少人嘅。全部嘅環球影城嘅角色咧，呢度都會有嘅。小黃人啊，呢架車係。我哋就去翻小黃人嘅區域啦，超級萌樂島啊！佢裏邊玩咩咧？就係玩呢啲小飛機啦，小蟲蟲飛機啊，仲有過山車。我哋玩完嗰個小蟲蟲，跟住我哋又出翻嚟啦，因為我哋準備要入哈利波特園區啊！
超級多人啊，所以咧佢係分段咁樣俾人入嘅，因為佢去到夜晚嘅時間咧就會有激光 show。咁我哋玩激光 show 之前咧，就去玩哈利波特園區嘅其中一個設施，就係睇呢個魔像啊！成個園區咧就超級多人，人山人海啊，到處都係。呢個位置其實睇咧就好靚，我哋入咗嚟魔像嗰個位置啦。呢個咧就等得唔係好耐嘅，等15分鐘左右嘅啫，因為係一批批咁放人入去參觀嘅。跟住啲職員入去咧就可以有一個場景，就係幫遊客咧就揀個魔像嘅，就係咁啦。Such a journey of unknown. You'll always stand by me, stay in my heart. Let's say hello to every stranger that we meet. It's a season of love. Let smile be our language. Somewhere, somehow, we'll be united as one. Look at the sky.May sunshine be our pride。睇完個表演出返嚟之後咧，當然會有禮品區啦，俾人我哋買嘢啦。主要咧就係買魔像嘅，啲魔像咧喺返哈利波特園區嘅玻璃外牆嗰度咧，好多時咧都會有啲互動嘅效果嘅。但每張魔像咧都唔平啊，所以我哋咧都冇特別買到啦。佢仲印晒唔同嘅名喺度添啊！所以我哋喺度都玩得好開心。去到夜晚嘅時間啦，睇嘅所謂嘅燈光 laser show 咧，可能我哋個角度唔係好靚啊，所以影出嚟個效果咧都係普普通通嘅啫。亦都冇煙花喺度，每15分鐘一場嘅，所以其實咧錯過咗一場咧，好快又有第二場㗎啦。因為我哋企得太斜啊，所以睇嘅效果咧就普通咗啲啦。Stay in my heart. Let's say hello to every stranger that we meet. It's a season of love. Let smile be our language. Somewhere, somehow, we'll be united as one. Look at the sky. May sunshine be our pride.睇完之後出返嚟咧，就已經係入夜啦。佢着咗燈之後咧，成個園區咧就好靚啊！但係咧個氣温咧都越嚟越凍啦，去到夜晚嘅時間咧都唔夠10度。我哋就慢慢行返出去啦，完成咗我哋第1日半天之旅啦。我哋就喺環球影城大酒店嘅食返個自助晚餐之後就返房啦。大家睇下，走嘅人潮好多。第二朝啊，
我哋瞓醒嘅時間望出去咧，已經見到源源不絕嘅人流啦。講緊都係6點幾、7點鐘嘅時間啦。佢正式開園咧，比普通客戶咧係9點鐘嘅。啲人咧7點鐘咧就已經嚟到啦，非常之誇張啊！所以你都感受到咧，入園咧係超級多人㗎。咁我哋咧酒店住客咧就可以早1個鐘頭入園，但係咧都已經係打晒蛇餅啦。呢啲咧就普通嘅客戶，咁我哋酒店客戶咧都已經係好多人，太恐怖啦！再次提醒大家咧，真係要 check 清楚，唔好喺大陸嘅假期嚟呢啲旅遊景點啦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哋咁樣排餐死啊！酒店優先入園咧都已經咁多人。第一時間咧入咗去之後咧就衝啊衝，衝啊衝！我哋咧首先係會衝去哈利波特嘅園區。其實嚟講咧，地方實在太大啦，好多人咧都係首先跑100-200米之後咧，其實咧都冇力再跑噶啦。同埋咧，佢8點鐘優先入場咧，佢唔係所有園區所有措施佢都開晒嘅喎。好似開咗呢個小黃人嘅園區啦，哈利波特嘅園區有開嘅，但係咧變形金剛佢就冇開嘅喎。所以咧玩呢啲嘅話咧，真係要好有策略性，同埋一定要 check 清楚係咪國內嘅假期，或者係星期6日，都唔好嚟呢啲園區啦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太恐怖。嚟到嘅時間咧都未夠8點鐘嘅，其實哈利波特暫時咧就唔係好多人，但係嚟講咧，其實啲人已經去晒排隊啦，全部去晒排呢個城堡去玩呢個哈利波特啊！大家睇下，已經超多人。由於阿女咧太細個唔玩得啊，所以咧就有一個交替嘅卡。個交替卡咧可以咧就係玩完之後就俾翻你嘅另一半啦，咁佢可以同另一個人咧就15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去玩嘅。我哋喺呢度兜咧都兜咗好耐嘅，排咗咧都差唔多40分鐘先到我哋。講緊我哋已經係優先入園嘅客戶啦。呢個咧真係成個環球影城咧數一數二必玩嘅措施，真係還原到成個哈利波特嘅場景。所以哈利波特迷咧就一定要嚟玩呢個遊樂設施啦。佢係玩啲乜嘢嘅咧？佢係坐喺一架吊椅上邊，跟住咧就係喺度左搖右擺，模擬你一個飛行嘅體驗。佢唔驚嘅，冇乜俯衝或者係地心力嘅效果係冇嘅，係會轉嚟轉去啦，喺張椅上邊凌空咁樣嘅。之後我哋玩呢個鷹馬飛行啊，就係一個好失敗嘅決定，亦都影響咗大半日嘅行程啦。鷹馬飛行咧就排咗半個鐘，但係玩咧都係玩1分鐘左右，所以咧就嘥晒啲時間，令到往後我哋排我哋排變形金剛同埋侏羅紀嘅時間咧大大增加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睇翻即時嗰個地圖，睇翻個排隊嘅時間。加上咧，鷹馬飛行嗰個咧個體驗真係唔好啊！如果你要排半個鐘而影響日後其他設施嘅排隊咧，我覺得絕對唔值啊！
因為我哋玩完英馬飛行，再嚟呢個侏羅紀世界大冒險嘅時間呢，我哋要排超過2個鐘頭啊，先排到隊啊！所以咧，等到我哋都嘔晒啊，好攰。足足我哋排咗2個半鐘頭啊！呢個遊戲，我哋一路行啦，一路喺度食下嘢，充飢下。人潮實在太多啊！就算我哋想買呢個 VIP 嘅通行證咧，都冇得買啊，全部賣晒啊！未來幾日嘅通行證所有嘅通行證全部賣晒，所以咧有錢都冇得買通行證啊！佢就係坐呢啲車嘅，入到去咧就好似坐喺侏羅紀公園嘅4驅車咁樣嘅，可以睇翻裏邊唔同嘅恐龍啦，同埋亦都俾恐龍追，非常之刺激啊！所以咧呢個設施咧亦都係一定要玩。我見到咧，如果買通行證嘅話咧，好似200蚊定210蚊咁樣啊，淨係一個設施，所以都幾貴，亦都代表佢嘅吸引力咧係好高嘅。啲恐龍咧真係好似喺你面前咁樣，非常之逼真。玩完之後咧，我哋出到嚟點都要唞一唞，食下嘢啦。因為咧都其實玩咗2個大型嘅設施咧，都已經用咗半日時間㗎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去變形金剛嘅園區，玩多個設施先食嘢啦。呢個變形金剛嘅又係排餐死啊！呢個又要排超過2個鐘頭啊！大家睇下，人山人海啊！係啊，超過2個鐘啊！最尾應該係大概2個半鐘頭先玩得到，超級誇張。但係又係一個好值得玩嘅設施。不過如果個人流咁多，令到成個排隊嘅體驗咧非常之差。佢係即係逼啲人咧一定要買快速通行證，仲要係預先買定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咧你個遊戲體驗咧係好差。排2個幾鐘頭隊玩，可能玩3至5分鐘咁樣。同頭先侏羅紀都一樣啦，都係坐呢啲車嘅，但係個場景唔同嘅，喺個 IMAX 嘅互動影院咁樣啦，都好逼真嘅，亦都有個速度感喺度。出到嚟咧，亦都係有呢個精品區。我哋玩咗3個大型嘅遊樂設施之後咧，點都要唞一唞，搵啲嘢食下先啦，真係太攰啊，要唞一唞啊！我哋就喺呢個變形金剛嘅園區度打下卡、影下相，同埋搵下餐廳食啲乜嘢咁樣。咁我哋搵咗一間咧就食麵嘅麵館。價錢咧都唔算特別貴，中規中矩啦，都係70-80蚊到一碗麵咁樣，咁叫做有啲嘢填下個肚咁樣啦。咁嗌咗3碗麵咁樣。咁佢其實咧喺嗰個翼龍個飛行個園區入邊。之後咧我哋就去玩小黃人啦，又係排超多人啦。呢個咧就大概排個半鐘到啦。咁由於佢喺室內排咧，就相對性咧就好啲。咁起碼唔使曬住嚟排啦。因為小黃人大電影咧都好好睇嘅喎，有啲場景咁樣。超級開心啊！睇呢個小黃人，
出翻嚟呢度有間老巢餐廳，咁我哋又繼續向前行下啦，睇下仲有啲乜嘢咁樣。由於咧又好快去到巡遊嘅時間啦，所以咧出邊玩樂嘅設施等候人數咧就相對較少，所以啊，我哋又入翻去功夫熊貓嘅區域咯。今次我哋再玩呢個神龍大俠之旅啊！今次咧就唔使等啦，直頭可以去排隊玩得到啊！因為啲人咧全部出晒去就睇呢個巡遊表演啊，所以我哋咧好快就玩完，跟住咧仲可以玩埋側邊嘅旋轉木馬啦，同埋呢個天燈啊！呢三個設施嘅話咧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同埋側邊好多場地咧，俾大家打卡影相都好靚嘅。亦都唔怕出邊日曬雨淋啦，亦都有啲表演睇下，幾得意。呢個天燈咧都唔係等咗好耐嘅啫，等咗大概半個鐘度啦，所以都 OK 嘅。佢嘅流轉速度咧都比較快。我咗上去之後咧，睇翻落嚟啲風景咧都好靚，都望到成個園區裏邊嘅設施咁樣，都幾好玩嘅呢個。飛咗上去之後咧，都幾舒服㗎，幾好玩㗎呢個設施。玩完出嚟之後咧，都開始天黑啦。我哋咧就冇再排什麼其他嘅機動設施啦，喺門口咧再睇多一個表演咁樣咯。呢個咧就係燈光攝影嘅開拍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拍攝場地嘅效果。基本上咧就直入嘅，唔使排隊嘅，任何時間都。但係唔知點解佢都會整啲快證啊，好大嘅排隊區域出嚟。但係呢個係任何時間，就算呢啲大時大節嘅節日咧，都完全唔使排隊嘅。睇到啲拍攝效果咧都幾特別咯。如果唔使排隊嘅話咧，都可以抽5分鐘入嚟睇一睇，好快嘅啫。同埋近門口啊，大家可以臨走之前嚟睇咯。明明呢個燈光開拍咧都冇乜人睇啊，佢又整咁多圍欄喺度，基本上都唔使用。最後咧就臨走之前咧，佢都有啲表演嘅，咁我哋都係啦，一路行一路睇啦，影下相咁樣，完成咗我哋日本嘅環球影城之旅啦。咁今次咧係一個比較失敗嘅安排嚟嘅，即係冇特別留意到中國國內嘅假期。尤其是今年突發咧，就有個春假，中學、小學、大專院校咧嘅學生咧，好多都放假。呢個試行嘅措施咧，令到咧環球影城咧超級多人，加埋咧佢清明咧，亦都有4月4號、4月5號同埋4月6號3日嘅年假，所以咧就好多學生咧就可以一次過放6日假，令到咧成個環球影城超級多人。我哋之後去嘅天安門啦、天壇啊、頤和園都係超級多人。
我哋落到天津咧，亦都係好多人，所以大家如果話嚟國內旅行嘅，尤其是嚟呢啲主題樂園嘅話啦，一定要 check 清楚佢哋有冇國內嘅假期啦，同埋咧建議都唔好星期六、星期日嚟裏邊玩啦，因為咧太過影響你嘅遊樂嘅心情啊，因為排隊排得太耐啦，而想俾錢買 VIP 嘅證咧都係冇得買嘅。成個假期咁多日咧，一張票咧都冇得買。分享到呢度先，繼續我哋北京天津之旅啦，多謝大家。